有開啊，因為公眾假期咧，澳門好多鋪頭都冇開，有開我哋而家就入去試新嘢啦。我覺得呢個旋轉火鍋餐廳咧，除咗呢個旋轉好特別之外咧，佢仲有一個好好，我覺得就係一人一鍋㗎，一人一個好細嘅鍋，咁就你可以揀翻你自己中意嘅湯底。呢個係鴛鴦湯底，有麻辣同埋有豬骨。番茄，呢個係滋補湯底。呢個係雪櫃嚟㗎，鮑魚，仲有蝦，有鱔，其實都好多海鮮啊！耶，食鮑魚，佢咧有分唔同顏色碟咧就唔同價錢嘅，黑色就最貴30蚊，綠色就20蚊，同埋白色咧就係10蚊嘅。不過呢個係兩碟嚟，我哋倒埋一齊啫。見到有蠔啊，其實都抵嘅，又係黑色碟30蚊有3隻。試完呢個旋轉火鍋餐廳啊，我覺得好得意啊！因為平時淨係旋轉壽司啫嘛，而家連旋轉火鍋配料都有，同埋我覺得佢除咗新鮮好味之外呢，佢一人一鍋，重點係我哋4個人，即係食咗3